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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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chelle is here. 你哋好嘛？你哋睇咗第2集未啊？我係咪最好嘅角度咧？但我應該擺呢？呢度好啲，好似搞燈光先，耶、好，我嘅隊友們要啲時間。咁我同大家傾住先啦，因為我琴日係比較有少少唔舒服，所以我就冇出現到喺 live 度。咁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再傾下。食緊早餐咁癲，即係你幾點起身？打人都好大力下。嗱，其實咧，我今日係未睇嘅。其實我係未睇今日呢集嘅。我係因為我啱啱做完嘢，咁所以我咧係睇咗少少咯。我只係睇咗頭同尾咯，係啦。塊面好翻未？好翻啦，好翻啦。冇景深仲要唔要人？我到而家都成日都會讀無景深咯，但係冇，大家記住係冇景深。要唔要人啊？遲啲請人話你聽啦。我問下 Michelle 先。你啱啱完咗，係啊，就即刻翻屋企啦，一齊 live。我有邀請佢啊，好搶口，係啊，佢好搶口。睇下佢會唔會接受我嘅？係啊，冇錯，唔好浪費個妝。成套戲都見到 Mars 照顧班問題兒童，都係嘅。但係佢嗰個係 Michelle， 但係比較惡嘅 Michelle， 但係佢又惡得嚟，佢又帶點愛咁樣咯。同典型嘅經理人好似有啲似啊！我唔係講緊我哋經理人，但係我嘅講緊即係咯。我本人嘅唔舒服就好咗一半啦，因為我琴日都去咗放血啦，同埋針灸，咁所以就好咗一半。To join 啦，OK，Hello，こんにちは。我咧其實我係諗咗好耐咧，即係我諗咗好耐，到底我應唔應該我諗咗好耐，到底我應唔應該同 Michelle，即係我諗咗好耐點樣去管理 Michelle 同我個 account 呢一個，我覺得我可以分享下，因為我覺得好搞笑，因為我第一次做呢件事啦，但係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好興奮，因為咧即係我冇試過因為一個角色而我要去即係為咗宣傳或者為咗同大家更加近啦，咁我又另外再經營埋 Michelle 嗰個 IG，咁我就諗，咁到底應該分得開啲啊，定係其實係可以 collab 嘅咧？即係應唔應該只係覺得係Marv 留意緊 Michelle 呢個人咁樣，定係其實應該即係合埋去做咧？咁我而家最尾暫時嘅決定就係兩樣都有，即係我又會分開啦，但係同時又會有陣時要合埋啦。就好似我琴日第一集出咗，咁我都有 post 一個 post 啦。咁今日咧，我未必會 post 一個 post，因為如果每一集我都 post 一個 post，咁我15個 post 噶啦。咁所以我就揀集數，我會再 post 嘢嘅。咁但係 Michelle 就我希望就可以持續都會即係 updates 啦。咁希望大家都留意翻 Michelle 嘅 IG。其實我驚唔驚嗰啲蟲？係好核突㗎，我想講。但係嗰條蟲其實係寵物蟲嚟㗎，好似係，即係我哋即係揾完佢演出之後咧，係還翻去俾嗰間鋪頭嘅，所以佢係完整無缺，冇俾人拋棄咁樣嘅。咁跟住之後係咯，同埋我哋套戲入邊用嘅所有動物演員啦，用嘅所有動物演員都係
有歸宿嘅，即係唔係話用完就唔知去咗邊，或者要點樣處理佢哋咁樣。咁嗰條蟲我都掂過，我試下掂，跟住哇好，我望唔驚咯，但係掂真係搞唔掂，掂真係搞唔掂，太腍啦佢。地地係啊，地地好 Q，叫 Sam 先生講住先。Michelle 之後會唔會出鏡做幕前呢？就要你哋要繼續睇啦。第二集都笑死，開心就好啦，因為我哋都好緊張，因為我自己睇呢，我都有陣時都會覺得好笑翻，但係每個人嘅笑點唔一樣噶嘛，同埋每個人嘅綜藝位都唔一樣，所以就好好睇大家嘅反應啊都要。如果 Michelle 自拍會唔會出塵？首先佢唔會自拍先啊，我諗，因為係咯，佢唔會自拍咯，同埋其實我諗係唔會嘅，但係因為佢就係普遍 general 就係唔中意人用手機影佢，所以佢自己都唔會影自己咯。除非一啲好重要嘅 moment，即係例如可能畢業啊咁樣，咁佢就影下啦咁樣咯。加油啊！呢排好多人病啊，各位。25個 Bobby，25個 Bobby，加埋原本嗰個係嘛？角色對白好正，夠 mean。係㗎，都係我哋嘅團隊 Iris 同阿峰，咁佢哋就係諗一啲好 in 啊，好 in，我呢個字已經好唔 in。諗啲好而家嘅詞語啦、詞彙啦，同埋好 on trend 嘅嘢，同埋佢哋而家都係每一日都睇緊面燈。我喺我哋套劇入邊，連燈就見面燈，跟住我哋成日都講錯。跟住係咯，就係佢哋每一日都仲睇緊啲反應啊，所以佢哋都好緊張呢件事。所以大家如果有咩意見或者有咩感受，都可以喺我哋啲 post 下面留言，或者喺 view 嘅 post 留言啦。中意講咩都得㗎。隻鞋係咪蛋糕嚟㗎？唔係啊，係真係鞋嚟㗎，皮鞋啊。鼠鼠係我中意鼠鼠，鼠鼠勁得意。鼠鼠係最辛苦嘅演員咯，應該。第一次入直播室，第一次入直播，因為我喺美國，啱啱咩咁啱診所放假，我又食緊早餐，但都會睇你哋。Thank you, all the best, have a good day。怕唔怕遲啲 call 團中真係要食蟲？我都唔係好怕啦，其實，因為有人比我更加怕啦，即係呢個可能就會覺得冇咁怕。所以如果真係要食，我都 OK 嘅。Michelle 同Michelle 劇中同 Jason 有感情線問好，睇嚟 depends 咩感情咯。但係係咯，大家繼續睇落去就會知噶咯。Collar 團中都就嚟啦，大家應該我估係睇完我哋套劇之後，或者係應該係。我估計真係估計，全部都唔係真實嘅，就係一係就我哋套劇完咗之後，一係就Anson Lo 同 Jeremy 佢哋嗰套劇團綜完咗之後，就應該係 Collar 團綜啦，應該係咁樣接住落嘅，我估計，但係所有前後都唔知。片頭好靚，爭緊主題曲，係啊，都覺得爭主題曲啊，希望之後有啦。Hello Iris 入咗嚟啊！Michelle 有冇感情線？Hello，大家好啊！大家覺唔覺得 IG 呢排成日都好叻啊？喂，你好啊，點解你戴耳機嘅？點解？冇點解你驚我大嗌啊？係啊，我想講 IG 呢排好叻咯，唔係，係咪即係啊？好棘咯，即係我琴日 post 咗啲 story，跟住又無啦啦俾人 delete 咗啦，跟住開咗 post，跟住 caption 又唔見咗啦，同埋啱啱我係見唔到你 live 咯。
好癲啊！跟住我係 invite 咗你大概10次左右咯，跟住你都係話 unable to 係啊，唉，好煩啊！真係點解會咁樣嘅？有冇人知道？無景深設備好差。我哋琴日梗唔係啦。我哋琴日開 live 已經好多波折㗎啦。你哋係咩事啊？其實我以為係你唔識用電話啫。我係一嚟啦，我真係唔識啊！大家知唔知咩事啊？但係即係 IG 係做咩？而家係更新緊定係乜嘢㗎？有人話冇聲，好驚喎。唔係嘛係咪未撈到咋 ？Hello，聽唔聽到？點算啊？遲啲係咪要用 Threads 開 live 啊？開 Threads 係可唔可以開 live 㗎？而家我想唔知啊。冇景深嘅團隊都會起格，佢話。因為琴日阿 Shin 係全部都係格。哦，咁我而家望你係有少少格咯。有阿 Ray 有啲毛，少少咯。你做咗啲咩啊？我褪後咗。喂，好恐怖！你啱啱笑係冇聲㗎。唔係，係真嘅啦，係真係冇聲。嚇死大佬！笑死咩啊？大概 back，你睇咗今日嗰集未啊？我睇咗最後一節咯。我睇咗頭同尾，唔係冇啊，未啊，啱啱做嘢啊，兩個都未睇嘅人喺度開奶。大家有冇睇啊？有啊，佢哋話有啊，好似網絡好差，死啦！唔緊要，大家聽到我哋講嘢就得噶啦，或者睇翻。我起晒格喎，啲人話係啊，你係有少少嘅，但係應該係網絡問題啊嘛。唔緊，定係我出去再入嚟啊？好啊，會唔會好啲㗎？唔知㗎，試下咯。OK，我240P OK。OK，咁你出去取入嚟啦。佢真係好搞笑，見到佢做咩都好想笑。多謝你哋啊，個個都有睇，好叻啊！好 Q，我見到有人話係第二個 Neva，話 Sugar 都有少少，我會好想見到 Neva 同 Sugar 即係互相認識，應該會好 Q。出去入返嚟一樣係網絡問題。invite one more，invite 咗啦，死啦，點算啊？唉，IG 咁樣好驚喎，搞到我哋點算啊？有冇方法係咪可以重新 download？大家都要一齊？喂，唔得喎，再撳多次先。喂，清咗啦，好似清，而家清嘅。點晒？而家清的，喂，擺喺個背。佢哋問你有冇男朋友啊？我有冇男朋友？係啊。我未有啊。我未有啊。咁今集好似下一個，即係層層疊都出咗嚟喎。係啊，係啊，好開心佢哋終於出嚟。同埋咧，今集咧咪播到食鞋嗰度嘅。係啊係啊。係咪我哋第一場啊拍嘅第一場？吓？好似係。係。唔係咩？我係嗰場我第一場。哦，哇！我唔記得咗我第一場係拍咩喎？拍你第一場係拍雜貨店啊？定係？係啊！我第一場拍雜貨店。哦。係。識鞋係我
exactly 第一場哦，拍嘅嘢。因為有人以為你係 Sugar， 唔係佢係 Jackie 啊，佢係 Ray Jackie。咩？以為佢話咩啊？佢以為你係 Sugar， 佢話 Marv 太高清，Sugar 感覺朦。唔係㗎嘛？因為食鞋嗰度我唔喺度啊，直情，所以我唔知嗰個係咪你第一場。哦，佢拎咗。哦，佢笑得好燦爛。誒，佢喐翻啦！誒，你喐翻啦係啊，我唔用 WiFi，可能會好啲。 ？OK，好啊。雖然你起格，不過有陣時又唔起咁樣咯。佢哋啱啱問我咩鞋最好食咯？有冇試過咩鞋係好食啲？跟住我就話皮鞋係好食啲嘅，白飯魚就難試啲。跟住試皮鞋過話嘅口感係好㗎，係口感係好㗎。拖鞋就冇咁好啦，因為又係腍啲。係皮鞋你即係麻薯嗰隻質地咯，又唔係麻薯，佢擺咗1個鐘嘅麻薯咯，我會話。係正㗎。咦？點解開翻冇通知？唉，唔知啊，冇啊，我都唔知啊。我同 IG 已經冇咁 friend 啦，我已經唔知佢想點啦。係咪呀？都話難嘅啦。佢哋問有冇邊啲場景係忍唔到狂笑？狂笑就應該係咁讀錯劇本嗰次咯，係嘛？啊！我哋經常都狂笑喎。係啊，唔係，但係停唔到嗰啲，應該多數都係 create 咗一個笑位，跟住係咁重複係啊，唔到咯。好危險，好危險嘅，以係，為即係可能有一個我唔記得咗啦，但係即係可能有直頭時候係有人係去到讀錯咗。啲 crew 係嘈嘈地開始喺度。係啊，佢已經心諗笑，佢哋都一齊笑，本身一開始，跟住笑到佢哋都唔想笑啦，佢哋都心諗咩料？開始少少黑面。係啊，我都起格仔，有啲人又話高清喎。係啊，係啊，你都係你睇咯。哦，有啲人又話高清喎，咁冇辦法啦。冇辦法啦。套劇好咁好笑，好難唔忍笑。但係我哋多數都唔係因為啲劇，即係我哋多數都唔係因為啲對白好笑而我哋笑到停唔到咯。因為對白我哋一早睇到噶啦嘛。但係我哋有時候有啲係個 fight 真係好好笑。其實咧，係我哋琴日畢業嗰場咧，即係話咩攞，即係咩？畢業證你咪話咩書。啊？你 check 清楚未啊？即係嗰個監製有冇呃你哦啊？哦，即係喺學係係係。校嗰度咧。其實我哋嗰陣笑癲咗。點解啊？其實唔係個，因為我同阿仙係超級自信地覺得我哋唔會俾人呃，係極好笑。係你哋有冇睇我 post 你哋嗰我條就見彩啦，排？其實嗰條仲好笑。嗰條勁好笑，你仲要遲啲帶埋你啊，勁 high，勁正。點會冇 check 嘅啫？係，仲要你哋 mark 到勁專心，mark 到連我偷拍你哋都唔知。其實我係揸住部手機企喺度，跟住我只要同你哋對白，我完就嚟全唔知，死啦嗰陣，完全唔知。真係好辛苦。跟住有一次係我哋燒個筷子，跟住你話好靚。好咧，因為我即係喺戲院要講話，即係個畫面靚就得啊嘛。係，我一定要呼應佢嘅，我一定要。我原來諗咗咁多嘢，好靚啊！我以為你係純粹即係覺得嗰下好低能咁樣講咗呢句，但係嗰下我記得有一下我又係忍唔住笑，好彩嗰陣時我哋本身笑緊，係用係腦。
本身開心緊，死啦！我網絡咧，而家我已經睇唔到留言㗎啦，可能你要讀出嚟。真係㗎？我已經停咗喺食鞋嗰度有冇 NG 嗰個 comment。哦，我唔緊要，我話俾你聽。但係咧，我想講我哋係所有人睇嘅嘢都唔一樣，即係我睇緊嘅嘢係所有嘢都好清啦而家。但係有人係話我係好叻㗎，係啊，我嘅角度你係好蒙㗎。死啦！咁即係我哋睇下 save 咗 live 就知道到底會係點啦。食鞋好多句食鞋喎，鞋咁有研究，開翻冇通知啲友啦。有人話懷疑過我哋真係食鞋，等我研究下睇下有冇啲你哋好覺得我哋食啲嘅。緊咩啊？有人估啱咗嘅，其實啱啱係啊。但係其實我唔知你，咦？我唔 exactly 知嘅，但係我係喎，你冇食喎。係啊，因為入邊空心噶嘛。你紅色。我唔係，我知你係食緊咩啊？因為冇人會估到噶，sorry。大家會估到對鞋係乜嘢咯，但係大家唔會估到佢哋食緊啲咩。我有食啊，我有食，你哋食緊嗰嚿噶，都真係好似鞋咁。係極硬。我都係極硬。但等陣先，阿爹係勁食咯。係啊，好食啊，好香嘅，佢係好香嘅。芝麻大家可以估下嗰嚿係咩？哦係啊， shit，芝麻。爆咗。係，所以我哋食緊同我哋擺出嚟嗰個全部都分開。咁其實咧，我覺得佢對鞋可以直接揾皮鞋咯啫。不過皮鞋有冇咁靚出到嚟？唔係，佢真係皮鞋嚟喎。唔係啊，佢唔係嚟㗎嗰個，佢係咩啊？嗰啲糖膠整嘅應該。黐線，梗唔係一皮鞋嚟㗎。咩啊？梗唔係啦，你真係問下個導演 group，黐線，一定係皮鞋。佢鋸咗個頭嘛。邊有咁厚啊？皮鞋個皮鞋咁厚啊，大佬。係個皮鞋係真㗎。睇下陣間佢哋入嚟 live 問下佢哋。麥冬扮白卡好正，想知 Michelle 點知麥冬係扮嘢？唔係我哋同佢 roommate 嚟噶嘛，所以我哋一早已經知啊。同埋遲啲大家就知我哋點樣成為 roommate 噶啦。係啊，蕭證佢係書好正，講到你講啦。唔係佢係有把柄喺我哋度嘅。係佢哋係冇錯。你哋蕭證書好正，講到咁有決心，事後又話可以保領，勁好笑。你哋嗰場都笑死我想講。邊場？你喊嗰度我笑死咯，勁無啦啦喊。我其實咧嗰度咧，其實我嗰陣時拍咧，我係好想試咧，誒真係好悲傷嘅，所以我直頭咧係真係聽啲好傷心嘅歌。但係我 feel 到我唔知你嗰個悲傷，因為我就係所有就覺得好好笑，我話佢你真噶喎，咁樣我真係真係真。唔係扮笑，因為我見到你眼濕濕嘅就都真係幾正啊！真係要做到咁極致咯。係啊，嗰個咧。但係本身已經話你要嘅喊嘅，哦，你自己幾中意嘅一場。直頭係啊，佢直頭都唔係話喊咁簡單，即係崩潰啊，成嘢都係。哦，先，其實你一套劇入面有化妝，有㗎，我哋全部人都有化少少妝嘅，其實就算男仔都有少少，一計翻去上鏡啊嗰啲光啊嗰啲巴拉嗰啲，要化少少嘅。佢話拉個控制中心落嚟，拉翻上去 refresh 就睇到 comment，叫你試下喎。哇，咁正！控制中心拉落嚟，跟我已經唔識，住拉翻上去，我已經唔識啦，你下。右上角拉落嚟，輕力啲啊，唔好拉走咗成個 live 啊。咦，佢靜音咗。跟住而家咧，聽唔聽到？唔知喎，我一直都聽到。咩？大家睇下有冇？大家睇下有冇清到？你做咗噶啦，好似。我又試下。右上角跟住。我做咗啦，大家有冇好咗？我想問。
點啊？有冇好咗啊？大家有冇好嗯咗啊嗯嗯， ？Jason 阿 Shin 佢話啊，有人問我係咪唔開心，因為睇唔到我樣。我冇唔開心。Jason 話10分鐘入嚟嘅，但係我唔知佢入咗嚟之後，我哋嘅情況係會 worse 咗好多定係點？仲衰咗啊！佢哋話。啊，即係拉有時個控制中心仲衰咗。OK，我再試多咗一次。而家係應該，唉，點解會咁樣噶？應該要點做啊？係咪要更新咧？其實我好耐冇更新啦，其實。喂，我都係喎。好啦，我哋完咗之後要更新一下先得。跟住今日 Bobby 終於出嚟啦。咦，你睇唔睇喂，林特啊，到我講嘢我聽到係林特啦，係嘛？林特都係今日？Bobby 啊，我唔知喎，我未睇到啊咁。林特好似今日都係第一次出喎。咁多人出咗嚟今日。係啊，有嗯阿 Day 林特，係喎，今日好多新角色係。喎。聽日有埋跟住陳小田。蝶都出咗一堆，係咯。佢哋話可能係因為我哋兩個未更新咯，但係可能用緊手機嘅大家都已經更新咗啦。哦，即係我哋係舊一派，所以就哇！但係你有冇睇到個林特出咗？佢哋話你有冇睇到個 opening 啊？Bobby 嗰條片好似今日係有，唔係喎，係咪今日有新嘅唔係主題曲啊？即係開場嗰個我冇睇 animation，啊，我未睇啊，睇下好似係先，我有喎。想睇啊。係咪未係我哋唔係嗰精彩表演嘅？個住啊，但係好似係啲動漫風啊嗰啲係嘛？好哦，似係啊。我哋之唔得啊！前其實就係真我係咩啊？真係好想睇啲留言，我真係好想睇啲留言，你再 invite 我多一次。好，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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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出去先，好好笑。我諗住讀俾佢聽，所以我唔會讀，我讀唔晒，不過唔緊要，辛苦啦大家，我哋會更新噶啦。今日開住呢度先啦，今日開住一個冇更新先啦。點啊？睇唔睇到啊？睇到咧。耶，正！哦，好。大家都喺度教緊我哋用電話啫。喂，咩360咯喎，話我係係啊，死。喂，個 opening 有彩蛋啊！係啊，你之後咦幾點啊？係咪12點可以睇啦？各位，我唔記得咗。feel 好似係11點後，12點就好似有重播噶啦。哦，係啊，係啊，opening 我就係入啱啱好喺佢未完嘅時候，我即刻撳咗由頭嚟過，跟住我睇到 opening 好正。嗱係咪 Bobby 真 Bobby 係嗰個？係啊，佢送花喎，哦，yes，好好正。癲喎，好正我真啊，好正，佢真係係好中意 Bobby 呢個角色。係好中意麥冬。麥冬係一個好有趣同埋好好嘅人。係啊，敬重佢，咩啊？我好敬重麥冬，敬我就重。細不過佢而家係好似開緊，佢而家係咪踩緊？佢而家係做佢緊舞台劇啊嘛，直情係啊，佢入台好似係。係咯，同心靈一齊做噶嘛，嗰、嗯，個係咯係咯，就係。係、嗰個銀行嗰、個。大家買咗飛未啊？記得快啲去睇啦！如果係，我都差唔多去睇咯，好期待，超期待。你哋會唔會睇啊？我未買啊。我到時我一陣間私底下揾你，好啊。係要睇。係啊，中英同學會嚟嘅，佢都係以前係中係啊，英劇團。嗰你好打劫。三代中英男一都有份。冇人會收 Bobby 呢支花，應該真係唔會。如果我見到，我一定即刻報警。好，我Jason 個網差到 Jason 啊
以為你係 Jason 啊，應該喂，唔係啊嘛，優少，吓，真係咩？優少嚟㗎嗰個？優少嚟嘅，係喎，搞錯啊！玩優少咩啊？係我哋嘅助理製片。係 Jackie Jacky everyone Michelle MICH 喂，誒有人問你啊，幾 MCH 時挑戰舞台劇啊？你想唔想做？都要你想唔有舞台想做舞台劇？劇，都其實要有舞台劇挑戰我先得㗎。我你好想唔想做？想啊，超想，你好想超嘅。想啊，超你，想啊！我覺得咧，你會唔會係想做 musical 啊？你好似 w 我 i 好 c 喎。想啊，我極中意呢個係夢想嚟嘅。你冇想做 幫我 w i c 搭路啦，師兄。你冇想做 w i c 啊？哇，係嘛？梗係啦，係我。哇，諗起都有啲 unreal。咁你想做咩？Alphabet 嘅 Glinda。哦，我想做 Alphabet，我都係偏向中意啲游到自己唔變，即係變咗唔係人咁樣。嗯。我自己都想象唔到自己做 Glinda，我應該想嘢兜巴車咯喺塊鏡度。亦不過雖然都好好玩，應該好好玩，即係做邊個角色都好好玩。係，你都可以試啊。其實講真，但係其實係做 Glinda 好玩啲嘅，我覺得 Alphabet 係正路啲，因為嗯，但係個 look 就係 Alphabet 好玩啲啊。同埋你幾啱做 music 舞台劇啊，我覺得。係啊，我都唔知覺得係。啊，我驚我用聲係要重新學過一半咯，起碼係，尤其是唱 musical 講咩 Collar 版佢哋。嘅 cat，佢話想睇 Collar 版嘅 哇！cat。我都想，我都中意 Cats 噶，Cats 係其中一套我第一次睇嘅，我冇睇過真實，但係我第一次接觸嘅 musical 咯，即係睇片就係 Cats。咁，你哋個劇團，你而家嗰度係會唔會做 musical 噶？有㗎，都多 musical 㗎，即係廣東話真係廣東話㗎？musical，好少做係點樣啊？英文嘅我哋。但係翻譯定係點樣啦？翻譯㗎，翻譯哇！㗎。咁癲！係啊，嚟緊佢哋會都有一套 musical，翻譯好難噶喎。Oscar Lee 有份翻譯同埋填詞。哦，都幾啱嘅，咁即係會再即係年輕啲咯。佢成日幫人填詞。係啊。嗯，我都會想做舞台劇啊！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我 ready 咯，ready 好挑戰啊！因為我即係劇同埋電影都試過，咁我覺得舞台劇又可以有一個新嘅衝擊啊！即係睇下有咩分別。我哋個 studio 係咪喺葵興？冇錯，不過而家佢已經唔見咗啦，好唔開心。係咩？係啊，佢已經冇租啦。我曾經有講過，可唔可以唔好還原咯，叫佢哋，因為佢哋將人哋個 studio 重新改咗大概80%左右啦。跟住我就話可唔可以唔好還原，跟住之後我哋可唔可以完咗翻去一齊開 live？係喎。係啊，因為好有意義咯。我又入水添，大家一齊飲水。舞台劇定歌舞劇？即係 musical 定係 drama 係嘛係啊係。 ？musical 咯，因為特別啲，同埋難撞啲啊。因為香港搞 musical 其實係難啲嘅，即係無論係翻譯劇本定係就算你翻譯嗰個英文歌會唔會唔好聽咁啊，都係一樣嘢。難㗎，同埋嗰啲外國 musical 都係有啲外國嘅背景嘅，通常寫落，啊，即係你擺落香港做都會有啲奇怪。都係嘅。原來當晚已經還原咗啦個 studio。真係㗎？點解你知嘅？哦，係阿喎，天講嘅。有內幕我哋。真係 sad 啊！當晚已經還原咗啦。當晚唔係喎，嗰個朝早嚟嘅喎。係通咗。
嗰日通咗。我哋通咗頂啦，跟住我哋之後咧應該會出，我哋之後有個 surprise 係俾大家，即係你記唔記得我哋已經捱到傻咗，跟住我哋仲要拍咗條片咁樣，係嗰個唔知咁幾時出咧？唔知我 send 咗俾佢哋啊，但係應該我到時都會用 Michelle 個 IG 都重新出多啲。你講嗰條？係啊係啊，哦，你以為係邊條啊？試下我以為唔劇透地講下。喐嗰個。哦，喐嗰個應該會有大用途啲㗎，哦，OK。係啊。等陣先，依家出鏡有冇出疹啊？我係 Martha 唔係 Michelle 啊。我今日已經講咗呢個原因啦。冇啊，未啊，即係未啊。我諗去到後少少先講。但係今日我出咗疹咯，我聽講好似係嘛？係哦，因為阿 Anna 小朋友想試下，有幾有趣嘛。即係因為咁樣因為琴日有好多人問點解你唔可以上鏡？係好好啊！大家有呢個好奇心，令到好唔想呢個秘密爆出來啊！哦，但我咧今日趁得我同 Ray 咧可以分享下，佢已經聽過啦。但係咧我因為本身係唔識 Ray 嘅嘛，即係本身對佢嘅印象就只係第一個印象就係Winka MV 係啦，跟住之後第二個印象就係盜月者係啦，跟住之後咧我見到個演員班底之後咧，我就係、嗰一刻第一刻望到嗰張相嘅時候係唔認得你嘅，即係我就認得你係 Winka MV 咯，但我完全唔認得你係盜月者嗰個人咯，其實係完全唔認得。啲人都唔認得我㗎，專家係啊，好好啲喎，好好喎，因為我本身以為，即係我本身喺我腦海入邊係覺得盜月者真係揾咗一個即係即係揾咗一個咁嘅演員嚟咁樣咯，係好勁。跟住之後係咯，跟住之後 fitting 見到佢嗱第一次見到 Ray 啦，跟住之後就有啲緊張，因為我覺得嚟緊就要夾啦，大家要夾一個隊友，仲要喜劇，跟住又好驚夾唔嚟，跟住仲要係勁 friend 嘅，一定要係啊，仲要係中學識，唔係即係大學識到而家，跟住之後你又嗰陣時睇落勁認真底啦。即係試衫嘅時候呢個 OK，呢個 OK，即係全部都係嗰啲係完全冇交流咯。冇啊，係啊冇，有一下，因為佢要我哋三個企喺度影相。哦，佢嗰陣時咧，阿温咧叫我哋影，即係譬如話有叫我哋三個影啲相啦，叫我哋你當你哋係好 friend 嘅，搭晒膊頭咧，勁尷尬，完全唔識你。係因為嗰陣完全唔識你。係啊。係因為嗰陣佢想睇下，即係我哋三個所謂好 friend 嘅人行埋一齊會係咩構圖咧？咁佢哋都有個想像咁樣。係有人問你對我Ray 對 Marv 印象又點咧？咁樣喎。我對你印象都係全民造星同埋睇 MV 喎，即係偏型格嗰啲咯。偏型格酷啊，即係唔係好理人啊咁樣咯，我覺得。不過冇啊。但係你其實呢啲印象你係都係 fitting 第一刻見到我噶嘛？因為咧，我嗰日咧覺得你超忙嘅，其實基本上係啊係 fit 咗好多。超忙都冇咩時間話傾下偈嗰啲咧。係啊，我已經心諗哇 so cool 咁 cool 嘅咁樣咯。係因為嗰日我試緊好多夏威夷恤，因為 Michelle 好中意着夏威夷恤，跟住佢哋就準備咗大概我諗有20件夏威夷恤，跟住有好多唔同嘅家居服，同埋因為呢套戲好 daily 我諗，所以要試好多造型，因為好多好 daily 嘅造型。係。但係自由度都幾高嘅，其實。我覺得係啊，即係咧，佢哋咧雖然對服裝，即係佢哋都有佢哋本身要求，但係得我哋佢哋都幾聽我哋從角色嘅角度出發去覺得
件衫可以點咯。係，或者有時候佢哋有時候咧會問我，即係如果呢一套而家呢一場準備着嗰套衫咧係冇連任何場景咧，佢哋就會俾我揀咯。係。佢就話你想着邊套啊？咁嘅我就咁今日着呢套啦，咁樣都幾開心。喂，阿媽咪梗係 nice 啦。我又記得你係特登沖咗啲，即係有一次咧，即係佢哋知道入中意飲咖啡嘅，咁佢又特係登沖喎，嗰啲 espresso 溝橙汁嗰啲特飲咧，特登帶翻哦，嚟俾我哋飲。係啊，我真係好中意飲咖啡，我而家仲中意飲咖啡，而家都好中意飲咖啡，死啦！我覺得咖啡係可以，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我覺得我係有呢個熱誠去到可以研究咯。係啊，喂，仲不過我越要咧嗰陣時你講，佢哋咧會畫我哋，即係畫我哋嗰啲人啊，畫佢張卡哦，仔俾我係啊，哋啊，用嗰張卡，好嗰張似仲喺度其實，yes 我張卡去咗邊咧？哎喺度。呀，我嗰張去咗邊啊？其實，唉，是但咯。係因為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我等咗好多個鐘啊，所以我等咗好多個鐘，所以我就慢慢畫，跟住就畫晒俾佢哋咯，好似卡片咁係樣。啊，代銀包㗎呢啲，哇！嗰時食咗鞋啊，係唔同啲嘅個人，關咩事？拍咗鞋係唔同啲。喂，其實阿千去咗邊？點解會有跳舞場面？見到 credit Mark 係排舞師，笑死我啦！你有冇睇過 credit 啊？我知啊，我覺得好 佢有話邊 Q 度係你嘛？啊！係啊，即係我覺得連我哋嘅 credit list 都咁有心機，即係我哋 credit list 又 credit 咗我哋嘅 fans club 啦，即係 credit 咗 係喎 Mark 同埋 Day 嘅 fans club。跟住因為佢哋有客串啦，同埋佢哋有時候會有萬歲啦，跟住又供應我哋嘅伙食啦，多謝你哋，超好。 ，yes，thank you。跟住之後，佢哋有 credit 我係排舞師，遲啲就會咁知。係啊，咁我幫邊個排舞到底？我係咪之前同阿 Shin 拍熟啊？其實唔係，即係嗰陣，我覺得前嗰幾套都未叫拍熟噶，因為前嗰幾套純粹係畫面上你哋見到我哋有合作咯，但係其實我哋私底下係冇，即係冇機會傾偈或者交流太多，但係反而今次就有咯，即係例如今次我哋啲喺 studio 我哋放飯咧好 Q，我哋都係坐翻喺大家個位度，跟住一齊食，真係好似好拍得意。拖咁咯，真係啊係啊。係拍拖咁。跟住食完，大家抹翻佢，跟住就執翻張台咁樣。係同埋你又可以自己 back 下嗰個自己工作台咯。係啊，呢場又唔同啲，嗰場又嗰個位擺呢誒，度咁樣，係都幾開心。我雖然我知道琴日咧，做我琴日係，同佢哋開 live 講咧，我係好掛住嗰個健康餐。我真係唔 get，我唔得。黐線！我話因為我哋嗰排咧，即係都會做到好夜夜啦。咁然嗯後咧，你食嗰啲好濃好多汁嘅嘢咧，其實你已經冇乜胃口啊。咁健康餐就係專係有菜啊、殺雞啊，係，然後嗰陣時係我嗰排食得最多菜嘅日子，真係好正，但係真係得呢兩樣嘢啫喎。好正。搞唔掂啊，因為啲雞又唔係特別，即係唔係特別軟腍腍。咁你而家自己整都得啦，你當慳錢咁平，唔得，唔想啦已經。已經唔想啦。即係有公開先至嚟健康，真係好 cam 啊！係啊。呢個諗法。我覺得係，我睇翻咧，我覺得我嗰陣時係好似有瘦咗咯，喺拍嘅過程中。有啦，一定有啦。但係唔知點解，係咪真係因為太夜瞓咧？成日都。會喎，會㗎喎。其實其實我真係拍親嘢都瘦嘅，因為我都係。我係無論我，因為其實拍嘢你嘅恐怖添啦，你最恐怖係你上次嗰個拳擊比賽，即係嚇死哦，我，見到係你相，係啊，我好即係瘦，嚇到你係專登嘅。因為要，所以嗰排我人生最哎呀，大。聽唔到你講咩添。
因為我減磅，所以係人生最瘦係嗰排，即係唔係人生嘅黐線，即係近呢幾年啦。係啊，真係好瘦啊，嚇死我啦！真係瘦到乾咗，人乾咁好似。係，我都你而家係還原到我唔記得咗你上排好瘦咯，因為我係見到你呢排好正常啦，跟住之後我睇翻你之前，哇係喎，我都唔記得咗你係咁誇張，好似上個月啫嘛，係嘛？係啊，同埋其實睇翻拍劇咧嗰啲 shot 咧，即係睇翻啲都係覺得自己好瘦，仲要咧我係着窄身褲啦，哦係好中意係，好中意着窄身褲。嗯，你有冇同 Yuki 同阿 Shin 佢哋因為有合作過而有默契啲呢？嗯咦，阿嗯 Day 話嘅佢話係啊，又冇喎，都有嘅，但係我唔會話有默契啲咯，但我哋會 friend 啲咯，即係會可以 mean 啲咯，即係講嘢可以再直接啲咯，因為咁樣。喂，你好啊喂，Anna， Anna，你有冇睇你好啊今？哇，你好朦喎，好夢啊！你有冇睇今日嗰集啊？冇睇今日嗰集啊！我哋兩個都冇睇晒，其實。大家我睇過，聽日一齊追翻。唔係啊，唔使聽日㗎，一陣間一分鐘之後就可以㗎啦，佢有重播㗎。係喎，一陣間好快就有得睇翻喎。哪一天我們會毫無主題曲嘅咩？啊，有咩？有咩？我唔嚟緊應該有機會啩，唔知啊。有咯。係咯，應該要我唔知有啦。其實本身係有想啦，有㗎，但係好似時間同 budget 問題，就好似我哋 YouTube 咁樣，係。即係我哋要作嗰啲二次創作嗰啲。因為 budget 問題，所以就係佢哋希望有一首重新，但係因為即係咯，但係希望之後有啦，即係希望收視好，跟住公司又會覺得佢哋值得咁樣。截晒 Anna 圖，你究竟食蟹嗰幕係食咗啲咩？哇！呢個我想講係我同 Sugar 係真食咯，得。哦，佢兩個都冇食咩？係啊，我同 Sugar 喺度話其實幾好食喎咁樣。你係因為佢咧你係其實係一嚿芝麻糕咁樣嘅嘢嚟嘅，跟住就食咗好細嚿咯。嚇你唔似食咗好細嚿咩啊？你係食你都有食嘅喎，你咪有食嘅咩？係啊，但係你唔係食好細嚿咯，你係勁食咯。邊有咁誇張？佢係勁食，但係好細嚿咁食咯，每次都。呢狂 feel 㗎，佢哋要係狂 feel 芝麻糕㗎。識唔識㗎？梗係食啦，芝麻咁糕補身。佢哋話今集係佢哋話今集係你出場啦，入咗去啦，跟住影咗 Michelle 啦，跟住Bobby 出咗場啦，陳碟出咗場咯。暫時我有嘅資訊係咁多。同埋阿林達係啊，林達，我都未睇，我都期待緊睇。我啱啱勁想睇咯。阿 Shin 話 invite 佢。好嘢。有咯，其實我你真係唔識嘅喎。哪一天拉會清，一個低清過一個。喂，你好啊！哇，我終於哇，爭 Sugar 就齊人啦。見到 Sugar 咩？咩啊？咩？吓？哇！齊人啊！懵晒啊！全部人都。哇！完全係最低清度咧，阿 Shin 係一個低清過一個。一個低清過一個。黐線，真係一個低清過一個。嗰啲點解你哋會一齊緊嘅？食飯咯，係咪啊 Sugar？我哋嘢唔驚，
嘢唔叫。四兩個唔叫咩事啊？唔叫 Ethan，你唔好騷擾我哋啲女員工啊，唔該。係冇騷擾到 Sugar 有冇騷擾啊？冇。被逼啦。14P 出現了。 Sugar 就喂吓？搞錯啊！喂 ，Sugar 自己咁你聽日記得開 live 喎，你聽日記得聽日記得 join 我哋。開 live 喂，聽日記得 join 我哋啊！希望佢我聽到啦。嗌佢哋聽唔聽到㗎？聽到嘅，聽到。冇警心咁開啦，竟然都係冇警心。笑死！你哋傾緊啲咩？我哋傾緊呢一個低清過一個咯。係係咩？我係咪好低清嘅？而家唔係喎，而家你我見到4個都清喎。喎。咁啊，太好啦！你應該都冇睇今晚啦，係嘛？我覺得今晚都冇睇。係啊，我哋呢度全部冇人睇晒成個喎，你今晚。唔係，但係其實你而家翻去睇咧，就可以睇到重播噶啦。係啊，過咗12點啦，因為係啊，所以大家如果未睇嘅都可以睇重播㗎。因為我一個人走好危險，我以為佢話阿 Shin 一個人走，佢應該話 Sugar 一個人走。係啦，Sugar 咁靚。唔緊要啦，佢識武功㗎。Sugar 識武功。係啊。佢有一日問我，送人翻屋企。佢有一日問我 Michelle，我點樣先可以揾到自己啊？跟住我就洗咗佢，叫佢去學柔道。咩？佢真係學。因為佢唔知自己想要啲咩，跟住我就話你學咗柔道，你就可以拍柔道龍虎榜噶啦，咁樣。咩啊？幾時嘅事？可能之後嗰啲集數，大家就會見到噶啦。哇！但係我想講，大家有冇睇到我哋個劇嗰啲 BTS？係咪真係會有 BL 情節？係啊。咦，入咗嚟喎 Sugar。我建議大家，你會再蛋糕。我建議大家唔好一次過睇晒啲 BTS。如果你哋想保留翻啲新鮮感嘅話，你哋可以慢慢睇啲 BTS。哦，你講緊咩 BTS？天使嗰個。係啊，唔係喺 ViuTV 入邊嘅咩拍住先嗰個係嘛？你咪講墮落天使咯。唔係啊，拍住先個 BTS 喎。哦。唔係拍住先喎。準備中啊？咩準備中啊？製作中啊？拍住先係似講真嘅喎。哦，即係ViuTV 嘅自家製。係啊，製作中，笑死啊！咁阿 J 都係冇睇過嘛？係。但我同埋覺得你係咪全部人都睇咗第一集啊？有。係啊。有喎。咁啊，阿媽覺得我第一集咧，老實講係有少少擔心嘅，因為咧雖然我都覺得幾 cute 啦，即係終於見到我哋嘅成品出嚟，但係因為我唔知我自己心急底咧，我有少少驚會唔會呢個節奏大家嘅觀眾未必 get 到咧，或者會唔會有啲即係我又想，因為始終其實係唔應該咁 harsh 嘅，因為其實第一集講背景噶嘛。係，同埋因為我哋之間嘅 chemistry，我哋 build up 出嚟，同埋我哋個對白，我哋知道，我哋可能因為聽咗好多次，所以我哋冇笑得咁犀利。咁所以我評論唔到大家會有咩反應，你明唔明啊？都係嘅，因為我哋本身都好了解個背景同埋劇本，即係所以有啲有啲對白咧，即係真係長嘅，或者係有啲多 information 可能。未知觀眾一下子就吸收得晒。係啊，即係我做唔到中立嘅第三身角度去評論我哋套劇啊。
同埋琴日咧，我見到大家嘅反應都幾好。我係你講啊。有啲緊張，即係等播嘅時候。我好興奮，我超興奮。就嚟按 show 咁樣咯。我聽到啊，我聽到你哋琴日，我可以重演翻你哋琴日嘅，話你仲緊張過按 show 啊，咁樣埋嚟下一句。真係好緊張噶。係啊，最 Q 係我同阿 Day 都係喺呢套劇入邊度過生日嘅。唔止㗎，好多人都係過生日。哦，係啊，係啊，我哋 camman 跟住再加我哋阿圖啦。係啊，係喎，係喎，係喎。我又唔記得咗。唔係我有影相啊！我話俾你聽，我影咗好多張相幫佢。我哋唱生日歌嗰陣匿埋咯。係咩？我有咩？我記得咯，跟住攝咗喺 Bobby 間房。因為攞住個蛋糕係咪？好似係喎，好似係喎。好開心啊！大家覺得我哋嘅性格好鮮明，咁就好啦。係啊，我都覺得我好中意第一二集，即係雖然我未睇第二集啦，但我 feel 到個感覺，我哋嘅每一個即係無論係我哋定係陳碟定係其他角色都好鮮明咯。我覺得係最誇張係，其實套劇係好多個人啦，但係大家都好有自己嘅 character，我覺得係好難做到嘅事，但係同埋係唔撞咯，真係係啊，唔撞。完咗呢套劇，你哋會真係開 YouTube 頻道，冇景深及陳片。係冇景深及陳都想㗎，但係呢個就牽涉到好多，即係如果你真係為認真搞，就牽涉到好多問題咯。但係可能我哋會上，我哋嚟緊都會上多啲 YouTube channel 去拍嘢咯，咁所以希望大家都留意住咯。係咧，嚟緊都係咯，都會上啲大家應該都會熟悉嘅 YouTube 頻道。係。我哋而家係咪上咗兩個？三個。我哋有一個喺九龍灣拍㗎嘛，前2日，即係拍完之後再去啊，係咯，嗰個係咪咧？嗰個係 YouTube 嚟㗎嘛都。我唔記得咗已經做咗啲咩真係。嚟緊都會拍多三個至4個咯。4個有起碼嗰日係啊，都開心嘅。我哋每次宣傳都開心嘅，其實每次宣傳，我覺得唯一嘅 loss 就係我唔知應該要用咩身份咯。因為有陣時我哋喺度測試緊佢哋想我哋做戲定係係，即係真係同啲 YouTuber 困係，我哋都有啲 loss。係啊，係啊。頻道需要錢。Marv 邊套劇感覺深刻啲？冇喎，兩套都好深刻喎，兩套都係唔同嘅深刻咯。但係呢一個嘅深刻係同演員之間，即係我哋真實嘅深刻咯。之前嗰個深刻就係個情緒好深刻咯，真係幾好喎。情緒就真係下下都要好，一係就好困惑啦，跟住又要好傷心啦，又要驚啦，即係而家呢套《哪一天我唔會紅》咧，就係完全冇呢個感覺。係完全冇呢個感覺，勁 high，越 high 越好，越 high 越多爆肚。係。同埋我覺得咧，以我哋幾個性格咧，都係因為我哋幾個都比較算係新演員啦。咁所以我哋先至可以即係 friend 完之後咁容易可以有機會爆下肚咯，或者做下啲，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哋搭多一個係比較熟路或者比較前輩嘅人咧，我哋應該唔敢做咁多嘢咯。係因為會有壓力咯。係啊。同輩
呢件事終於重複發生啦！我冇電啦 ！Oh my god！閂門先，隻貓要衝入嚟。唉，好失策啊！冇電啊！我啱啱，我哋冇得 save 嗰個 live 啦，實在太 sad 啊！點解嘅？冇啦，冇咗噶啦，熄咗機就冇咗噶啦。哦，應該有人拍低咗噶，我哋啱啱齊整啊，冇幾心。希望有人 cap 咗圖。如果你哋啱啱 cap 咗圖嘅話，就話俾我哋聽啦。係啊，係自己都差好啲，因為其實我冇諗過開咁耐嘅，本身諗住開到12點左右，但係點知大家都咁熱烈，我已經即係個個無啦啦插住電做。衝晒入嚟。冇景深真係要交電費啊！係啊，冇錯啦，冇錢啦。Day is unable to join 喎又。而家係咪冇人講緊嘢㗎？即係 comment。我見到而家有噶，有噶喎。而家係有人話冇聲咁啊，有人話 Hello morning， 仲有一次咁拍完嘅，冇景深真係要交電費。翻來 Can you sing a song for me？ 斷咗冇得 save。Ivy 2.0分鐘嘅大行變翻 HD， 熱烈因為好睇。下次叉住電開 live。食咗飯未？掛唔掛住鼠鼠？你可唔可以 follow 我？我哋仲喺 studio 啊！誒，邊個仲喺 studio 啊？咦？我哋嘅 crew 應該仲喺 studio 剪緊片喎。係啦，佢哋做緊後期啊，應該做。冇景深變得冇得 save。哇！停咗，哇啲呢個乜嘢？可唔可以唔好成日無啦啦加個 effect 俾我？好核突啊！我啱啱有一個 moment 以為真係你隻貓。哦，effect 嚟嘅，聲有 HD，清晒清咗，差啲嘅重要性，你哋條片都清，見到乜啊？有人都以為係妹彈到耳仔，唔係，啱我就係橙色嘅貓，咁我就係 Ray 隻貓，就算喺度，佢喺咪度啊？佢喺度，佢房。佢係咪唔會出嚟㗎？佢會啊。可以睇下佢啊！佢叫咩名啊？黃 Sir。黃 Sir，誒唔係我戴耳機喎，好得意啊！黃 Sir，黃 Sir 好得意㗎，我睇到阿 Ray 個嗰個 lock screen。誒，佢喺度啊！哎呀，睇下，誒，哎呀，哎呀，哎呀，哇，誒咁細個頭嘅，你咁做咩啊？貓都係流量密碼。係，冇錯。佢哋啱啱 mix 完啦，哇 mix 咩啊？咁我哋嘅係嘛？新主題曲啊！Hi 黃 Sir，好得意，你仲睇唔睇到 comments 啊？我睇唔到㗎，依家。記得整個春天個黃 Sir 瞓着咗，好多嘢講，好得意，心心眼，心心眼，好 cute，心心眼，心心眼。可唔可以俾心？我哋你而家喺畫面嘅上面定下面？我合力俾個心啊！好勁喎，哇，好靚喎！俾2秒。Hi Marv，say hello from Toronto。Hello。15咩15啊？15係咩意思啊？黃 Sir 好 Q， 有貓就有 view。 Yes。冇主題曲好可惜，都唔係冇嘅，一日套劇未完都有機會嘅。阿童讀 comments 好快好分，哇 cap 到。Hi，
Do a freestyle rap 唔使啦，你要唔要試下？唔使咯 ，thank you。唔使咯。佢兩隻都係黃貓。炮谷點啊？炮谷好好啊！炮谷係我媽咪隻貓，唔係黐線，媽咪隻狗。又一人切貓 ，Day A 冇。喂，我啱啱有 invite 佢啊，但係佢冇應我。rap comment 係喎，我已經 rap 緊 comments 啦。channel 咩啊？先讓 channel 救救貓咪係咪關貓事？梗係啦。點解會知嘅？係咪有嚇咩啊？點解會知呢個題目嘅？唔知喎、其實我哋 miss 晒成集，其實我哋都冇乜資格問問題。唔係之後嘅事嚟㗎嘛，channel 咁媽咪。係咩？唔係今集。咁你而家咪係劇透咯，其實。但有人講咗喎，邊個講啊？邊個講？啊，即係唔係我哋幕後。唔係。哦，因為我已經先讓 channel 救貓咪，點解你會咁問咧？咁係咯。我想問下，點解你會咁問咧？有冇考慮拍下貓貓影片？報警心，我覺得報警心應該遲啲應該會嘅。咩啊 ？ViuTV 個 apps，哦，係啊。ViuTV 個 apps 咧，佢有時候佢會講定頭嗰5集個 topic 係咩嘅，因為即係佢第5集個 topic 就係先讓咩啊？先讓英雄救貓咪咁樣咯。有時候啲 topic 聽日第3集係第3集，聽日第3集。係喎。我都幾中意第5集。哇！你咁勁嘅，點解你知嘅？我好記得第5集。第5集即係貓咪咯，係咪？唔係，係好特別嘅嗰集。點解你會知我嘅？好有印象啊！唔係，但係點解你會淨知道第5集咁癲嘅？我想問。我記得劇本噶嘛？咁癲？唔係，因為我係特別記得第5集，係因為以下唔劇透。總之嗰集我咁特別啲啦。總之嗰集係特別啲嘅。以下唔劇透講下。佢特別在唔喺呢度，唔喺香港啊。哦，咁佢哋知嘅。係。哦，咁係咪嗰個特別係你哋兩個嘅特別啊嘛？係啊。係咯，我都想睇啊！我最中意睇自己嘅劇嘅 parts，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自己冇參與嘅部分，因為我哋可以當新嘢咁睇啊。所以我今次好期待睇陳別係會發生咩事。係啊，我都好期待。轉頭，不如我哋12點半完啦，好唔好啊？可以，我要睇電視。係，我都要睇電視，大家一齊睇電視。其實我好中意 Anna 嗰個圖書館嘅，我想講，好舒服啊嗰度。你有冇去過啊？今日有出。唔知啊，但係好似有咯，因為有人提圖書館。但係你有冇去嗰度啊？我有喺嗰個景拍，但係唔係入圖書館。因為即係題外話就係佢嗰個圖書館係首先舒服啦，跟住係咪咧？係咪有咗個？好似係，即係雖然嗰個學校好多蚊，好健康，即係啲小朋友係 feel 到好健康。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啲書係超級有營養，同埋超級即係好 open 啊啲 topic。即係如果我以前有啲圖書館，我一定會 stay 喺圖書館。出咗啦，係啊！我今日直情播咗六友子啊，原來。今日咁快？哦，即係嗰啲應該係咪預告啊？哦，係咯，可能係，係咪陰我哋佢哋其實喺度。引我哋劇透啊！人，但係今日已經
即係留言入邊有10個留言，有7個都係講緊，即係提緊你同 Jack 你同 Jason 舌吻咯。哦，相擁舌吻。咦？咁應該係咪咧？唔知邊集呢個？應該哦，琴日咯，第一集咯。啊，唔係喎，唔係喎。唔係，嗱，我而家有記憶啊，停留咗我哋配音嗰度啦。係唔係，好危險啊！聽日都係睇咗先開啦，係啊，唔好俾人陰。好容易賴嘢。係就子 not 有子係喎，我啱啱係讀就，我啱啱係讀就子啊。綠袖子係8個都出咗，咩？邊個？張達明咯，係但係唔係，佢嗰個出係都係 BTS， 係啊係啊，又 fit 啦，又 fit 我哋啦。fit 啊 fit 啊，偷笑符好啊，仲有提咗會有舌吻，但未有畫面。哦，期待下咯。期待下啦。跟住有人話，其實透咗我哋都會照睇噶嘛。誒，喂，可唔可以將我哋兩個個樣拼埋一齊啊？好玩啊！講到 Jackie 先啱啱知要同 Jason 錫哦。啊 ，interesting。邊個飾演 Jackie 啊？咪你咯。interesting， 即係笑死，勁多金句咯。呢個係我有個老師嘅真係嘅考察試。真係㗎？係啊 ，interesting。咁你哋咪聽到每一次都會笑㗎？係我哋成日扮佢嘅。以前 AK 啲老師。哇！咁你啲同學睇到咪勁開心咯？唔知 get 唔 get 咧？應該未。勁正喎！你可唔可以 send 俾佢哋啊？你叫佢哋睇嗰集。不一下你都知。你成日講㗎喎。interesting。哇！真係笑到頭痛啊，大佬。我有咩？我又成日講咩？唔係，可能你私底下多啲講，可能我唔知。套劇即係你成日都會有呢句啊。我都唔記得啦。你成日講 interesting 同埋咩啊？同埋話，哎呀，唔記得。你講咩啊？會咯，即係炒晒咯，鑊晒定唔知乜？唔係我嘅，呢個係鑊晒係阿 Day 講嘅。阿 Day 講嘅。你係講咩？嗰日你都有講啦。第一集？唔係，即係嗰日我哋訪問咩唔知計啊？係啊，好曳啊，做得曳啊！你真係一個你喺我認識之中嘅其中一個笑點氣球嚟嘅，唔識講。笑點氣球咩 term 嚟㗎？完全係我啱啱諗出嚟嘅。笑點氣球。唔係，即係一個爆笑氣體咯，會話你係一個，即係總之你做乜春咧都會想笑。What's that？ 爆笑氣體。that？ 笑死，好曳啊真係。曳。Anna 要瞓覺，喂 ，Anna 要翻學瞓咗覺。笑點氣，笑氣。翻早。Anna 氣翻早。interesting 仲要加埋3-7面。interesting。鞋鋪嗰度真係好有 feel，哇！鞋鋪都出咗啊！出咗，佢係喎，要買鞋先得喎。第一場拍嘢咯。鞋鋪嗰度都期待睇啊！鞋鋪嗰度我哋拍得都幾，因為嗰度好窄啊，所以啲嘢都好緊局地拍，但係嗰度係幾有 feel 嘅，同埋好搞笑咯。但我嗰日其實好緊張咯。嚇！真係㗎？點解嘅？係因為第一場嘛，我係
你啱啱先話要食鞋，你第一場唔係啊，我話即係鞋鋪第一場。即係咩啊？即係鞋鋪哦，係鞋鋪係你第係一場，你啱啱話係。鞋係第一場啊？哦，我講錯。鞋鋪係你第一場，我記得啦咁，因為我哋喺個髮型屋度等你噶嘛。係啊，勁生寶啦，hello 係咩？ hello 真係 hello，我係 Ray 啊。真係咩？我唔記得啦，好早啊嗰陣，唔知同邊個 say 緊 hi。係哦，嗰陣我仲有冇啲尷冇尬， say 其 hi，實冇 say hi 啊，完全嗰陣我係即係有啲尷尬，因為我未化唔係我都妝啊。係我都係咦？你平時都唔化都唔係啊，即係我都係尷尬咯，即係第哦，一日見啊嘛，即係仲要係勁早啦，係嗰日未醒你啊。勁早啊，係啊，哦係啊，真係勁哇！嗰日真係好尷，因為嗰好㗎，個髮型即係嗰個 salon 嗰啲阿 Shin 話可以顏色免費。好啊，嗰個 salon 嗰啲顏色咧，仲要係超級光猛啊，勁早好勁光猛，係啊，跟住仲要勁熱啦，即係仲要化完咧，嗰個 salon 就細啦，係係啊即係你又係啊係啊，要焗住，好似唔傾偈又唔得咁樣。你有冇傾偈啊？我哋講緊我哋冇啊，拍好似冇。鞋嗰日啊，啊，鞋即係喺嗰日，講咧，我哋咪我喺第一次個見啊嘛，原 salon 喺 salon 化妝嘅。來係我話嗰日咧，其實我第一日拍啊嘛，勁係尷尬咯，完全即係又早啦，完全係 hello，我係 Ray 啊，勁哇好得意啊！你睇下呢個佢咪我喺個角度咧係超級忙，係啊！而家係哎呀，做咩啊？做咩事啊？哎呀，好得意啊！兩隻都喺晒度，俾大家睇下。咦，咁樣喺度，跟住佢又喺度。咩話？做咩啊？靚女，大家都停晒嘅，點解？可能我錯覺。我係唔係我聽到聲咯，我係聽到但係個畫面係停聲嘅。 OK，呢只係就係 Mood，冇錯，佢就係即係呢個久仰大名嘅 Mood 生。好正佢嘅。阿 Ray 嗰隻係咪黃師傅在哪裏？黃黃 Sir Sir 啊，唔知味道佢喺邊師傅啊，我已經唔知佢喺邊。佢都好似佢好唔係好黐身㗎咋。佢又一時時啦，一朝早咯，或者翻屋企啊，哦但係超多嘢講。 ，Muta 我頭係中意先坐喺我大髀。好正。頭先咩啊？唔係冇無聊嘅，我頭先想講 Ray Show 今日個耳機勁點解嘅？升咗咧，我琴日唔係呢個耳機係咪呢個？哦，聽日聽日用咩啊？聽日聽日仲有其實咪嘅係嘛？係啊，係 YouTube 嗰啲直播嘅，有支咪跟住再第二日咧，再第二日直升機嗰啲係嘛？係啦。跟住我哋頭先講緊第一日係咯，即係如果大家問係啊，如果大家問我同阿 Shin，我拍咗咁多即係合作咗咁多，唯一嘅默契就係，起碼喺呢啲比較生保嘅場景，我同佢會問大家食唔食 share。唔係你嘅第一日，你嘅好咧，好搞笑！你啱啱嗰個一字咧，你係咁樣，你嘅第一日好 cam。即係你講第一日嘅手指會出埋，第一日好
cam，曳啊曳啊曳啊！ ，interesting 啊，呢啲默契就係喺呢個時候真係好有用，因係為真係未即係雖然有圍讀啦之前，但係係係喎其實係啊，其實個感覺都未去到話一去到就會有偈傾。係啊，我哋唯獨純粹係真係大家試讀下個劇本，同埋大家聽記得下大家把聲咯。同埋唯獨嗰日好似我係有都有會同阿 Shin 傾下偈嘅，就係同你就好似冇，我記得冇咩係啊，未有，不過緊都好嘅。你兩個係做咩啊？等陣咩啊？我緊張，好緊張。跟住有人話咩啊？有人話有人話有動作真心啲嘛？應該講到你個一字。跟住你兩個都好 Q 咯，你兩個係係由陌生人啦，即係唔好講陌生人咁搞笑，即係又唔識啦，跟住之後係拍到我哋中途佢哋好似兄弟咁。因為我本身唔知你兩個唔識嘅，你記唔記得我中途係有問你哋？係。我中途有問佢哋，你哋本身識㗎咁樣？係啊，識㗎，好誇張係㗎。啊，好正啊，真係好誇張。好似拍第3、4日已經 friend 咗啦。係，要 friend 到佢哋之後係好癲，即係兩個係，即係就係我 post 嗰條最後嗰條片咁樣咯，長期嘅狀態。畢業禮嗰個。係啊，好正。嗰係咩？嗰個試戲啊，好似係。係啊係啊，我唔知，我完全唔知佢有影咯。係係啊，我嘅啦，唔知啊。有影你兩個就唔會咁啦。我揾多啲先睇下有冇多啲呢啲片先。勁太忙我啦，我哋好忙我哋對白，好忙，真係好忙。一見如故啊，話你哋。係喎。但咦係之後去到，但係之後咧去到其實咧去到第二日咧，已經都傾多啲偈㗎啦。即係嗰次第二日應該係拍嗰個網紅餐廳影，即係第一集咧影放歌嗰度咯。係。即係嗰日就要第二日拍嘅，我係。係，我哋都係。咁跟住好似開始好啲嘅。係，跟住好似唔知第三之後見就，我記得好似係士多甩屋企。係啊。係啊。誒，好似係。係。係咯，就記得呢度咯，因為我諗係因為開始嗰幾日我哋太早啦，我真係唔記得，但係你講翻我就記得。冇咩07咯，起碼冇咩深層嘅 social。係，同埋有時候好趕啊，即係可能化完妝又要喐地方，有啲化妝嘅位又限時咁樣嗰啲咧。Muta 喺度。我嗰時咧，即係去到有個位咧，化妝室得我同 Bay 嘛，咁我同佢又唔識啦，其實啲有啲勁尷尬咁樣，見到佢買咗個麵包就，hello 買咗麵包啦，真係㗎？佢就話係啊，我話你早餐啊，佢就唔係啊，咁冇講，超尷尬。咁你點啊？跟住我就超尷尬。你瞓啦，自己等啦。啱傻咗。好似會直播到佢瞓着嘅一刻咁。佢啱啱瞓着咗，其實不過好似唔知我笑，跟住震到佢醒咗。即係佢係呢個時間差唔多瞓嘅。都唔係啊，佢係好中意，即係佢好中，因為我呢個位我都係坐喺度化妝嘅，佢係好中意每逢我開 live 化妝，總之我坐喺呢個位，佢就一定要坐喺我大髀，跟住佢就會開始瞓覺噶啦。呢個係佢嘅 routine 嚟嘅。佢仲要隻手咧係咁樣。好正。細廉係佢而家細廉。
其實我哋差唔多啦，今晚大家快啲我要睇睇。電視啦，我要。係，我都想睇翻個 live 啊！好啊，好啊，你聽日再傾啦，各位。聽日等我哋睇晒2集先，再討論。我都要好啊，睇啊，我都未睇嘅。晚安啊，各位。晚安啊！早唞啦。再見。你琴日係咪有 save live 㗎？有啊，輸咗。輸咗。好啦，我今日都 save 啦。拜拜。拜拜。